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又翻返去人細鬼仔呢個 channel 㗎。我係每個4日，星期四、星期五、星期六、星期日可能會拍一個鬼故啦。今日我哋就去講啦。從前呢，有個婆婆啦，成日都去買餸嘅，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。之後佢有一日翻屋企咧，就見到咧屋企啲嘢好似擺咗唔同位置咁樣嘅。佢本身譬如呢個蘋果汁擺喺左邊呢邊啊。之後咧，佢翻屋企就放咗喺右邊。可能隻貓拱走咗，因為佢有隻貓喺屋企啊嘛。佢叫做 Gabby 啦，隻貓叫做 Gabby，成日都好中意跑嚟跑去，可能會撞到咁啊，咁樣撞到啦。之後咧，佢又冇理到啦。之後咧，佢咧就之後咧，佢咧就覺得 OK 啦，又冇嘢啦。隻貓成日都係咁樣嘅。之後佢食飯啦，第二日起身就去切下啲菜啊，因為佢喺屋企係種菜啊嘛。之後咧，第二日咧又買餸。之後咧佢又見到一啲嘢唔同啊。譬如呢包麵啦，擺咗喺左邊啦，之後又去咗右邊。之後咧，佢就開始覺得奇怪啦，因為點解次次都係咁樣嘅？之後咧，佢第3日啦，就終於知道點解啦。有個人企喺佢間屋入邊。之後咧，佢就覺得好驚啦！哇，點解有個人喺我間屋企入邊咧？又唔係佢，我又唔知佢係邊個。之後咧，佢就即刻跑走去朋友屋企，之後話晒俾佢聽，喺度個心係咁卜卜卜卜卜卜，好驚好驚。之後咧，佢就呢幾日咧就即刻留喺朋友嗰間屋企，唔想再翻去嗰間屋企。之後佢就買咗嗰間屋，就係咁樣啦。祝晒啲 friend subscribe，拜拜。